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Today I'm gonna be playing Brawl Stars with my friend in Canada. Hi， 咁多位歡迎嚟到我哋嘅二人組嘅荒野亂鬥啦。我哋今日就玩呢個叫兩人嘅生死結構啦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好。耶！又兩個人啦，3個。咁我哋一係打埋呢一個生死鬥，我哋就去打嗰個有機械人嗰個模式咯。好，因為呢啲獎杯係多啲嘅。係啊，嗰啲獎杯好似有一鋪有16個咯，如果多。係啊，一鋪16個。如果你連勝嘅話，就可以20個。係啊，不過好難連勝㗎，有可能。嚇！我試過連勝20個喎，狂流。我打飯啊！喂，我試過嗌連勝27個。我試過30差唔多。喂，我俾人圍住咗啊！救命！唔使玩。我嗰隻蜜蜂唔使驚啦。隻蜜蜂啊！冇血啦已經。你小心。哇！玩完啦！喂！拎寶箱快！我得緊啊！加油啊！佢殘咗啦已經。我打唔到。有隻反啊！係啊，飯同佢一對啊！夾攻佢哋，夾攻佢。冇得傷害太高啦。包住佢。我包緊啦，我喺度針對緊個飯。過嚟呢度。借飯出嚟。我玩完啦，走啊！誒？走位。過嚟呢度啊！過嚟呢度。我有帶。我差唔多。我直接拼死個飯。搞掂。誒，咁快就剩翻2個咋？係啊。2隊。咁樣，我幫你殺咗隻艾德加，我幫你殺咗隻艾德加，佢入咗個陷阱落我度啊！冇事，你唔係話轉模式咩？係啊，嚟啊！拎埋啲禮物。試下得唔得先？啱啱排咗好耐都唔得，望下今次得唔得？3個人，6個，得我哋2個，3個。我俾多佢3秒，如果3秒再唔得我就退。4個。5個。6個。Yes。OK， 今鋪可以趕。冇啦。我哋有2個坦喎。我咩都冇啊。不過我哋有個脆皮喎，點打？係啊。佢有射手添，喂！佢暴串咗我個咩啊？我個位置啊，衰格！唔怕，我喺度啊！你有冇見到啊？嚇走咗佢哋！咁樣衝埋嚟嘅嚇佢！我係專嚇人啊！佢點知我喺度㗎？人哋開掛咯。偷我雞，諗住想偷我啲機械人都冇啊，唔俾你偷。偷你機。喂，入去係啦。喂，佢做咩？有隻槍神，佢掛雞啊！不過我哋捉呢一隻惡魔仔，死咗，咁快！點解？我塔嚟嘅，我怕乜啫？你做咩？你小心啊！我邊有小心啫？我避開晒佢啲大招啦。哇！搞掂，我收拾咗啲機械。我1打2，今鋪1打2。哇！好多血啊！我頂咗。控晒啲機械人。我出咗好多血落去。喂，點解仲射緊我嘅？之後做塔佢會射你攻擊緊佢嘅，同埋離佢最近嘅人物咯。我唔係啊嘛。我留個出入去。係啦，好似。哇！殺咗個人，仲要爆埋咗塔我自己。係啊。我真係太牛逼啊！實在。我幫你清下呢度啦。2隻。啦你。清晒搞掂。
雖然我血量殘晒，但係我嘅實力都係喺喂度。喂，有人！我行秘密通道咁入去。冇，佢唔知我喺度。誒，俾佢捉到。哇！殺咗！我啲血殘晒你。有乜驚？我1打3嘅機械人。哇！冇嘢唔使驚。誒，我打㗎，係啊，我太勁啦，其實。嚟，我直接去同人哋打，你哋兩個留低。控制偷咗你入。一位貴賓入去。哦，冇血，我殘血啦，我要先撤退。打喎！我應該可以控晒。你控唔切啊！係咯，太難控啦都。哇！哇！再佢就打我哋。喂，佢殺咗我添。仲快呢個咁冇素質。喂，出寶即仲要死咗。點解俾個塔炸死？好正常。唔嚇我入到去啊！我必定入到去，我冇乜問題我入去。對面太渣啦，仲發導彈，我最憎就係呢啲冇素質嘅人。係啊。我總之要大技。跟住就衝咗去。搞掂。我有冇睇過1打3？你又咁快有禮物嘅 ？Yes， 我可以拎狂流嘅嘢啦，終於狂流嘅機啊！我聽過有啲人話，如果我哋玩一個英雄輸2鋪，然之後再去打呢個乜嘢亂鬥競技場，可以即刻贏嘅。係啊，我試過啊。根本啲人飛嚟，即係 AI 嗰啲咯。係啊。咁我一嘢開咗喎。你係喎。應該係真人。擺明就真人啦。咪咯，有皮膚。唔怕喎，我哋有3個彈。咁又係，我哋隻霸子應該都識玩嘅，睇佢咁樣。佢殺咗個人添啊！我呢度2隻，殺死1隻。我哋入緊嚟啦。我靠你哋！佢幫我殺晒。唔怪啦，隻霸子原來佢11級㗎啦。差唔多。你望下霸子嘅等級，我見到佢好似11級喎。差唔多。有物嘅行威能，佢有物嘅行威能一定係啦。中日呢次，仲諗住偷你頭先算咗。哇！佢射到我嘅。我知道。哇！啱啱好就得啦。升級一下自己先。做咩？我俾佢隻機械人殺死咗。係啊，睇到啦。隻機械人都死啦。哦，黐線！匿埋咗哇！我差眼望住佢咁樣，得冇聽到。多謝。唔使多謝。我唔係。哇！佢好多個 double 聽到我要死啦！喂！次次都係俾座塔打死嘅，最憎就係啲塔。好啦，我要準備咁樣自己衝入去。唔得啊！有隻爛鬼嘢啊，阻揞住晒我啊！主播做咩爆粗口？冇啊！嚇抄人有啦！打爆班廢機。唔使打喎。嚟直接打爆機械人。咁樣。唉，幫你打，見到更好啊！喂，佢有極限威能。你真係太好人啦！我多謝你。我已經有8級，你得7級咋？
啊，我搞咳啦，而家直情不，你很了不起嗎？我變咗認真狀態。雖然我以後可以認真模式。我係啦。哇！OK，要走人啦。哇！搞掂。應該係出佢嘅咧。我哋做得好好喎，睇下會唔會一嘢開到先。係唔會，喂，又得2個人啦，有排先開到啊！好，要贏啊！今鋪係咪啊？咁多位我哋就嚇。我個 friend 就而家就唔知去咗邊啦，佢唔知邊區。佢叫羅浩軒啊。Hello。拖仔啊，夾拖仔啊！拍緊片啊88年。哇！我哋左睇一直俾人打喎。我會入㗎啦，放心。你啊，你打到咁。你好似打唔過 MB 棒。我甩機啊！哇！隻火箭仔一直喺度打。隻嘢又搶我人頭。喂！哇！差啲死啊！哇！有隻火箭仔喺度，覺得我有甩機。火箭仔喺你嗰度咩？咁我就唔使驚啦。我準備衝入去。我呢度有隻射箭嘅，過嚟啦！佢揸晒佢個極下威能啊！佢一開咗極下威能，我已經殺咗佢。邊個啊？火箭仔？係啊。哦。我哋終於，隻火箭仔又睇我睇我已經。搞掂。過嚟，打！搞掂晒。我要擋住啊！火箭仔唔好入。隻火箭仔啊！打爆！我隨時入隻火箭仔。哦，我俾2隻嘢打。好啦，係就。我覺得你打唔過咯。你拋我，你拋。哦！你鎮定佢哋先啦。哦，咁1隻，哦2隻，多謝晒，送上門，2隻送上門，控多隻，搞掂。哇！我甩機啊！咦！哇！差啲俾佢打爆晒。我甩機啊！好咗就係得隻狂牛死咗啫。咦你啊！唔好咁樣啦，好尷尬啊！哇！仲敢嚟嘅呢隻 MB 棒，呢隻 Primo。OK， 打塔啊，大佬！算啦，我一個人打爆晒。贏咗。繼續啊！ Okay guys, so hope you guys enjoyed today's video. Hope you guys like, share, and comment, and make sure you hit the like button. Bye!